係啊，今日嚟到邊度拉票啊？我今日去 DU 拉票啊，係啊。我見你咧同其他 U Star 有少少嘅策略分別。我見你咧好多 U Star 都係單獨一個人出去拉票，但係你就夾埋啲女 U Star 一齊嘅。因為女仔比較吸引啲男仔嘛，咁我又可以收啲男仔，又可以收啲女仔嘅票，今日一個兩得啦。係啊，好有計喎你咁樣。要支持下大家咪又支持下自己，係咯。咁但係成唔成功先？你呢招 OK 啊，好多同學仔幫我哋投票，同埋我哋一齊影相咯。即係今日成績都唔錯應該。OK 㗎，我對自己都有信心，對佢哋都有信心，係。好，咁希望你可以成功啦，唔該晒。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好嘅。